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梁記，講股講馬講心水，又同大家見面，都係嗰句，多謝大家收睇先啦。好啦，啱啱星期三賽事，初嚟報到嘅布浩榮不負所託啊，開齋贏嘅贏，飛到馬到嘅贏月啊，但係博亦都有博輸嘅喎。大家睇翻巡邏影片啊，賽事重溫啊，韋達俾3匹馬嘅騎，我相信嗰匹勁進非凡，莫過於博輸呢匹馬噶啦。大家睇翻巡邏影片就知啦。匹馬喺內欄注入直路，莫雷拉輕輕飆出嚟，佢想喺內欄上，但係莫雷拉又輕輕挨翻埋去，佢又唔敢上去啦。啊，跟住喺中檔，正想喺中檔上啦，潘頓嗰匹耀目亦都殺上嚟，喺中間有位嘅，佢亦都唔敢，再拉出3碟，可惜為時已晚，翻嚟影相跑第3啫。啊，大匹頭2、3馬距離都好少嘅。啊，好，你又相信佢真係博輸咗，睇得到嘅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嚟緊星期日嘅有匹韋達有一匹馬俾佢騎，入紙都係入佢嘅韋金主，但係咧排位出咗嚟之後咧，竟然變咗巴道啊！真係有理由相信韋達唔滿意佢嘅表現啦。功能點都好啊！嗱，呢個後生仔俾我感覺就係話騎功係有，膽識爭啲，仲係爭啲嚇。唔知係咪佢上一次墮馬跌咗之後出嚟爭啲啦？真係膽識爭啲。而其實佢匹馬喺內欄穿又得，係嘛？喺中檔上又得，你偏偏喺拉出3碟，係嘛？咁樣輸咗，我做韋達都覺得不值。無論點都好啦，我哋向前看啊，機會多的是嘅啊。禮拜日又跑大賽啦，嗱，3場1級賽冠軍1哩啊，皇太后啊，短途系列啊等等啦啊。呢啲咁嘅賽事過往都係俾我哋馬迷好睇而唔好賭嘅啊。好似嘉應高升咁，睇下佢可唔可以20節，但係應該都可以㗎啦。睇佢嘅勢，近期啲勢真係破晒紀錄。我哋咪剝花生咯嚇。又睇下羅曼勇士今次可唔可以4奪呢個皇太后杯啦？無論點都好啦，匹馬去到8歲，隨時會走樣㗎啊！大家唔好諗住孤注一擲啊！所以欣賞好過賭咯。好啦，閒話休題，唔好阻大家太多時間，介紹幾匹心水馬俾大家參考下。第一匹介紹俾大家嘅3場3號呢匹唔係2場3號，應該係家傳之寶啊！韋達楊明倫組合，今季楊明倫同韋達都未交到頭馬，但係呢匹馬喺3班自購新馬嚟到。減下，而家落到嚟4班跑2仗，上一場跑第6，輸3零馬位，已經有啲腳影㗎咯喎。今次急再上陣，喺大賽日上陣嚇，冷人冷馬，值得一搏。第二匹介紹俾大家嘅4場受嘅大財，呢匹馬葉創馬房，大家都知啦，無寶不落㗎。過往嘅1200米拿手路程嚟嘅3節，今次偏偏跑1400。但係咁你打開賽績，佢1400唔曳㗎嚇，有條第3，一條第4，馬匹亦都年長咗1歲，1400可能先至係佢最佳路程喎，有賠率咪搏一搏咯。跟住落嚟介紹6場3號嘅呢匹星月飛雲啊，點解介紹呢匹呢？呢匹馬大家知啦，喺上季韋達布文呢個組合贏到好似冇對手啊！今季呢，復出得遲啊，到而家好似跑咗4、5仗嘅啫。今次揾到莫雷拉咯喎，我相信都唔計賠率㗎啦。但係點都好，呢場馬有幾匹大樹遮陰，我相信5倍以上差唔多，4至8倍之間啦嚇。無論點都好啦，莫雷拉騎功始終係技勝一籌。你睇下佢一隻禮拜3個田長好啊，小弟都有命中佢嚇。嗰場馬佢真係技勝一籌㗎咋，雖然翻嚟跑第2，但係已經影相之後跑第2，交足功課啊，超水準啊，正所謂。好啦，跟住落嚟介紹一匹8場5號嘅不同世界。嗱，呢匹馬上陣馬房喺容天鵬道，喺呢個1400路程交過3場頭馬嘅，但係拉咗過去葉楚航道咧，佢就唔跑呢個路程，竟然
季初嚟嗰個泥地殺呢個措手不及，係嘛？10幾倍，同呢匹馬交代咗。而家減下嚟翻佢最首本路程1400米啦。既然係咁，又有賠率，何澤堯騎翻上去，值得一搏。好啦，跟住落嚟介紹10場4號嘅星環啊，呢匹馬布文繼續騎上去，上一場輸得緊咗咯喎，有晒腳影咯喎，今次再報翻呢個路程，呢啲自救新馬一適應咗香港嘅水土，話嚟嘢嚟㗎啦，都係嗰句啦，睇賠率啦，8倍樓上不妨重心，低過8倍、5、6倍嘅，大家自己諗下啦。好啦，閒話休提啦，喺呢度祝大家馬運亨通，旗喜得勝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最後希望大家高抬貴手，撳下讚、訂閱我、分享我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面，拜拜。